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ly 啊。嗱，三鄉本地人，咁咧做地產10幾年之間咧，我平常推介俾朋友嘅都係大裝修嗰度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套咧係無批嘅單位俾到大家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位於我哋御龍山明泉谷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明泉谷入邊咧，屋苑入邊就有泳池啊，同埋會所噶啦。咁我哋門口咧有車可以直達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啦。咁對面呢度咧就有新鮮超市啊，同埋美食街啊、美容美髮等等，全部鋪頭咧都已經開齊晒喺正街嗰度啦。咁我哋交通啊配套非常之完善嘅，同埋咧我哋喺呢度住嘅話咧，佢唔會水浸喎，而且咧我哋可以享受到2鎮嘅配套啦。咁好似我哋御龍山去三鄉啊，即係2鎮之隔咧，都係幾分鐘甚至10分鐘之內可以去到啦。咁我哋3分鐘時間可以去到中山溫泉啊、高爾夫球場同埋我哋嘅三甲醫院啦。我哋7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2大商圈啦，益街同埋大潤發啦。嗱，好似我哋呢個屋苑嚟講，呢種無批嘅別墅嚟講係比較少攞出嚟賣嘅嚇。對比嚟講，我哋對面呢個單位咧，佢個使用面積都係差唔多嘅啫，咁但係咧佢嘅價錢咧係相差有距離嘅喎，因為咧同樣差唔多大，好似我哋呢個單位咁樣，佢建築面積係232方嘅，咁如果你使用面積可以達到360幾個方咁多嘅，因為入邊咧任你設計嘅嚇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個車庫就係地下室啦，佢地下室係全贈送嘅嚇。咁我哋呢度可以停到2台車啦，咁沿住嗰度咧就有個門咧，可以入到去入邊有個空間。咁我入邊個空間咧可以攞嚟做娛樂室嘅，咁啊平時可以喺度唱下 KTV 啊，或者飲下紅酒啊，食下雪茄啊，睇下投影啊，咁樣都唔會影響到其他人㗎。咁跟住我哋呢度咧係有個位置可以俾你裝 lift 上去到4樓㗎。嗱，我哋而家上到1樓呢度啦，咁我哋1樓嘅餐客廳咧係分開嘅，咁入門口呢度係廚房啦，對面就有個多功能房嘅，咁個多功能房後期你都可以攞嚟做工人房嘅，咁我哋前後花園加埋使用面積咧差唔多達到100方咁多嘅，咁我哋有咁大嘅空間咧，可以喺度做個魚池啊，甚至做個細嘅泳池啊。都得嘅，咁啊種啲花花草草啊，種啲自己喜歡食嘅菜啊，咁樣非常之悠閒嘅生活啦。咁我哋平時養下啲愛寵啊，咁同埋多小朋友嘅話，都可以喺度活動嘅空間就比較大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，我上到去2樓咧，2樓有2個套間，雙套間啦，同埋雙露台啦，比較大嘅房啊。你睇每個房都係方方正正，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跟住咧上到嚟我哋4樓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做個超大嘅主人房啦。我哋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房中房啦，前面可以攞嚟做書房啊，或者係多功能房啊，咁中間就係休息嘅區域啦，前後有露台啦。其實咧，你後期自己點樣設計嘅話，係任你發揮嘅。設計方面咧，你就唔使擔心嘅，因為我哋有裝修團隊可以提供到俾你咧，你後期咧就任你選擇嘅，你個材料啊、你嘅用料啊、個裝修風格啊，全部都可以滿足你嘅需求啦。好似對面呢個單位咁樣，都係我哋公司嘅團隊係幫佢裝修，佢自己選擇嘅材料，我哋公司就提供咗專業團隊幫佢裝修嘅。咁後期你哋可以過嚟睇下佢嘅設計就知道㗎啦。咁好似我哋呢種單位嚟講咧，成個屋苑嚟講係比較少放出嚟賣嘅，賣一套就少一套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假如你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記得關注 Kelly， 帶你過嚟實地考察啦。假如你後期想了解三鄉或者御龍山嘅二手單位甚至別墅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啦。呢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。